呢支嘢好嘢喎！呢咩嚟㗎？呢係威士忌啊？係啊，米嘅威士忌。呢係客家妹嚟㗎。係啊，我哋客家品牌啊。但係咧，佢係廣東會館嘅咩啊？仲係青年組啊！榮譽會長啦，我而家係識佢。哎呀，陳會長你咧就會長，陳益文啊，陳益文啊，發音都發唔準，益，但呢個係佢客家妹嗰啲嘢嚟喎。我哋客家品牌嘅，係咩？已經係150幾年歷史㗎啦，我哋呢個咁品牌。唔怪得啦，生意做大咗就升級到會長啦，梗係啦。多謝大家支持。呢個係成龍飲醉拳嗰啲乜嘢？我哋廣府話咧有好多關於酒嘅一啲文化㗎。嗰啲咩啊？嗱，對住佢第翻杯落啦。呢個我明。嚇？你又明？肯定明啦。第翻杯落啊！你都明？飲少少之後就唔係。第翻杯落唔係咁嘅意思咩？我一直以為係咧。廣府人呢個嗲字嚇係好大嘅意思㗎。嗱，咁咪叫靚女啊嘛？呢個靚女點啊？係呢個靚女啊！嗲翻杯，嗲得翻杯落，即係你好有顏質啊！係咁㗎，即係讚我咁樣。係，即係你有。但係頭先配埋你咁樣嘅表情，我驚驚。佢色狼嘅，你麻甩佬。有時就驚。我講課真係對酒咧，個飲法都有唔同㗎。好似話嗲翻杯，即係好休閒咁樣。係啊，休閒咁樣。啊，嗲翻杯茶。你真係唔好麻甩佬話嗲翻杯，嗲麻甩佬你嗲嗰啲啊，唔好講啦你。酒嚟講，嗲翻杯落即係講，哇！真係好休閒啊！誒，好 enjoy 對飲咁樣。樣。嗱，有一個比較粗俗嘅飲法係咩？你知唔知啊？唔知。對酒咧，個對字嗰啲喎。嗰啲係咪就係一杯就好似話乾杯咁樣，成杯飲咗？對酒咧，即係你同我，即係兩個人，我冇同你對嘅。冇其他人。我冇同你對咗，即係男人同男人咧鬥酒啊！哦，即係對酒。乾杯啦，嚟我冇辦法。唔係乾杯咁，又唔係咁啊！即係鬥喎，我同你講敬酒。呢個店係啦，有冇對飲你？呢個對好多意思啊！哦，今晚嚟對飲你，哇！即係佢又可以做動詞啦。係啦，佢本來就係動詞啊。唔一定啊，如果我對翻杯，對杯咪對咯，即係對咯，對飲咯，即係對飲嘅意思，對咯。哦，有啲陣時咧，我又唔用對喎，我啤佢。我呢個我就唔係好識咧。嚇！哎呀，你話啤酒嗰個係啦。哦，好耐冇見啦，英文啊。啤下。所以冚唪唥都係米做㗎。係啊，我哋好似我哋呢個米嘅藥材酒，咁呢個黃酒當然就係用米同埋酒曲同埋水就咁簡單嘅啫。然之後呢個威士忌嚟嘅。威士忌我哋都係用米，我哋係算係中國首創用米嚟做威士忌嘅。呢個唯一用米食8樣人咧，唔一樣係咪？一樣米樣8樣酒，係啦，好似呢幾個，好似仲有呢個白酒，又係就係用呢個基底嘅白酒、米嘅白酒嚟調嚟釀出嚟嘅呢個。你平時係咪好中意嗒翻杯㗎？係啊，真係。因為我覺得呢個黃酒其實對女仔好養生咯，每晚瞓覺之前我都會飲少少咯。哦，飲少少就好啦。係啊，少少咯，少少。你咪有喜啊？冇。客家有一種好出名嘅酒叫黃酒雞啊，好出名嘅菜叫黃酒雞。黃酒雞啊，就用黃酒同埋啲雞煮嘅，好似客家嘅女性坐月嗰時，每一日啊，我嗰日先同你 share，每一日我哋一日一隻雞，一隻雞食就係坐月嗰時，由早食到晏，一定要食晒嗰隻雞，所以好補身咯佢。因為黃酒咧，其實佢燜啊，燜用啲黃酒。黃酒嚟燜。